你好 Lucy，又升級咗產品啊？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ucy。今日我哋又升級咗產品，主要就係呢啲平板同埋盒仔二合一。咩叫二合一呢？我一陣同大家解釋好唔好？介紹俾大家聽。首先呢，我推薦嘅呢個就係阿 Lucy 嘅粉絲活動架，係我呢部平板10寸嘅，呢個係10寸嘅吓。然之後佢係平板同埋盒仔嘅二合一，一拖一嘅穩定體、開心體，所有嘅 Apps D 加 M 加咩德甲、西甲呢啲全部都有得睇㗎。就係我哋呢個平板。點解話要推呢個平板呢？因為佢嘅性價比呢非常高。我哋依家呢，之前呢個平板呢冇俾大家一對一嘅情況，呢個 Apps 呢，我哋都賣520蚊㗎。咁依家俾到粉絲嘅福利價錢，呢部平板10寸㗎，一對一嘅碼，一機一碼，然之後俾到大家粉絲係590蚊。即係個平板加埋個盒仔，係即係佢等於穩穩定定咁睇，即係將盒仔入邊嘅嘢，我哋搬喺呢度。擺喺呢個平板啲邊去，然之後呢，其實呢個平板呢，我哋上一條視頻已經介紹咗俾大家噶，反應呢係可以噶。因為有啲人呢，佢諗住淨睇劇啊、睇電視啊、電影啊，即係睇下新聞呢啲呢，係非常之抵噶。係啊，好掂喎！你如果特別係買俾長輩啊、老人家睇下劇波啊、睇下電視啊。係咯，然之後呢，佢係咁樣噶，即係如果你係唔需要打機啊，唔需要打嗰啲大型遊戲啊，或者係做文書嗰啲呢，其實呢部平板我覺得大家係可以選擇佢㗎。好抵玩咯呢隻。出去旅行啊，你要睇下劇方便，個屏幕又大，即係要求唔高嘅朋友粉絲，呢部平板係值得你哋去分享㗎嚇，去享受佢㗎。咁佢所有嘅配件都有。咩鍵盤啊、keyboard 啊呢啲全部都有噶啦，皮套。即係呢個價錢全部都包埋啦。啱啦，啱啦，全部包埋噶，所以呢部平板咧係值得大家過嚟享受佢嘅。呢部590蚊嚇，就係呢個二合一。二合一，即係平板加埋個盒仔。係咯。咁嗰啲 BMax 嘅平板又有咩新花樣啊？BMax 嘅平板咧，花樣花來咧都係咁樣，但係咧都有唔同噶。首先我哋呢個 BMax 咧就有8.7寸同埋11.4寸，仲有一個13.3寸吓。咁我哋咧都一樣可以加天碼，我哋天碼咧都有分兩種價錢，有一個咧係100蚊收費，就係加個128嘅低速卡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200蚊噶，我哋就加256嘅高速卡俾大家，所以呢有區別噶。高速卡啦，係因為100蚊嗰個呢，就係有3、4千個遊戲啦，咁256嘅高速卡呢，就萬幾個遊戲啦。萬梗係要揀萬幾個啦，所以呢個上嚟都舒服啲，俾大家去選擇。咁有冇包埋遊戲手柄噶？有遊戲手柄，我哋都係包埋一套噶，即係等於呢，我哋收個手續費，冇賺錢噶啦。咁呢個大家需要就過嚟加啦，好唔好？一張256G嘅高速卡都100幾蚊啊！係啦，仲送個遊戲手柄。咁仲有一個呢，因為之前我哋俾大家呢好多就係呢啲 Apps 就係免費睇，係咪？咁一樣，我哋依家都係俾人哋都係免費睇噶吓，免費送 Apps 免費睇。但係當然，大家想穩穩定定、開開心心嘅睇，仲有睇呢啲特別係呢啲體育賽事啦，呢啲呢，俾大家粉絲一個優惠嘅價錢，加100蚊就可以包埋所有嘅嘢。即係一機一個獨立編碼嘅意思係咪啊？係，即係之前呢，所有免費嘅呢係唔會分話一機一碼噶。咁依家呢，我哋係一機一碼俾大家，
加100蚊就得㗎啦。免費嗰啲 Apps 依家都被 cut 到差唔多啦喎，但係都係一樣，我哋都可以嘅，都會俾大家，仲加個 D 加 M 加德甲西甲呢啲全部都有㗎，一機一碼喺度，所以咧就加個手續費100蚊就得㗎啦。即係平板又加埋個盒仔啦，係平板盒仔2合1都係一樣，非常穩定㗎，好掂喎，好抵㗎，可以穩穩定定咁睇。所以咧，大家點解話你哋咪就等呢個780蚊啦，你加個100蚊啦，就880蚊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只不過係俾大家粉絲收個手續費翻嚟，即係等於1年一機一碼，呢個就係。仲有呢個11寸嘅都有嚇，11寸同埋13.3尺寸嘅都有噶。嗰個內存呢，我哋唔需要再去講噶啦，因為我哋已經係講咗好多次噶啦。呢個平板最緊要嘅一個呢，呢個 B-Max 呢個平板呢，係我哋公司，你大家可以睇下，正規授權嘅。係咯，核心代理商就係利和通數碼科技有限公司。呢個呢，攞到呢個授權書嘅商家呢，就有呢個福利服務，公司就會認得我哋呢啲全部都有編碼㗎。你以後有咩問題呢，揾翻我哋都知道你呢部機同我買㗎。即係如果冇呢個授權書嘅人呢，個商家呢，你攞呢啲機去俾翻佢服務呢，佢係唔認㗎。所以大家要認得咯，好唔好？你當然你哋同我哋買㗎，我哋都知道邊啲人同我買㗎，我哋都知道㗎嚇。即係以後公司嗰邊咧，如果冇授權嘅，就一律唔認㗎啦，售後方面啊都唔認㗎啦。係啦，啱啦，所以咧大家要認得咯。當然你哋同我哋買嘅，我哋都會知道邊個同我哋買。OK，咁呢個平板2合1，大家有需要都可以過嚟加。你哋之前同我哋買㗎，當然你都可以過嚟加啦，好冇？但係你同我哋買過嚟加呢，我哋都會一樣收翻手續費，好唔好？好啊，Lucy 真係好啊，好人啊！一機一碼，係啊，唔係免費嚇，唔係免費，係一機一碼穩定開心睇，就係可以穩穩定定咁睇啦。係主要係呢啲體育賽事呢啲嘢呢 D 加 M 加德甲西甲呢啲全部都係穩定睇嘅，一機一碼。所以同我哋買過，你要過嚟加㗎，你都一樣可以過嚟加，揾我哋就得㗎啦。好嘅。OK， 大家睇下呢個盒仔呢，其實我哋一直都係賣緊㗎啦，係咪？大家都知道㗎。點解呢？又要推翻呢個呢？因為有咩唔同？其實一樣，只不過我哋依家呢係一機一碼，穩定睇，開心睇，所有嘅 D 加 M 加，仲有呢個德甲西甲體育賽事呢啲呢，英超全部都係開開心心嘅睇㗎嚇。咁我哋有分兩種，呢個係4加32GB㗎，4加32GB呢個呢就係一機一碼，都係一樣睇到呢啲所有嘅英超啊、足球啊、呢啲體育賽事啊、電視劇啊，呢啲全部都有，D 加M 加 D 加都有。咁呢個呢，俾到大家粉絲呢係380蚊，就呢一個好抵喎，380蚊。之前冇一機一碼都要300幾蚊啦。啱啦，因為之前嗰啲呢，免費嗰啲，當然我哋都會加俾大家，再加個一機一碼，所以入邊嘅內容呢多咗好多，多咗好多。呢個係最緊要話穩穩定定啦，穩穩定定睇啦，因為好多 Apps 都被 cut 咗，冇得睇㗎啦。咁依家呢，仲有一個就係4加128㗎。4加128呢，點解我哋一樣嘅款，即係唔同嘅激數呢，唔同嘅內存呢，係唔同，價錢都唔同嚇。呢個4加128呢個呢，就係內存唔同，仲有佢入邊一機一碼睇嘅內容呢，內容都有啲唔同。即係點講呢？有一句啦，就係1分錢1分貨。1分錢1分貨。所以呢，如果大家覺得要經濟啲嘅，就攞呢個。其實兩個都 OK，多個選擇。如果想睇多啲嘢㗎，咁你就攞呢個。呢個呢，又幾多錢？ 650蚊。
650蚊，即係多咗好多嘢睇啦。多咗好多嘢，當然啦，我哋都會送多啲嘢俾你哋嚇。即係比如你自己需要同我買嗰啲平板咧，你要加咩，你都可以過嚟揾我。即係等於就係咁樣，我會加多啲嘢俾你哋。反正就係兩個內存唔同，入邊嘅 Apps 都唔同。係啊，依家盒仔最基本都要4+32以上噶啦。係，所以入邊嘅內存個 RAM 啊係4 Apps 都係嘅唔同㗎。咁大家需要都可以過嚟選擇啦。點解話人哋話一拖二？其實我哋都有諗過係一拖二㗎，但係一拖二咧好驚唔穩定，所以我哋都係諗下都係做穩定啲嘅事嚟做下先得，因為費事俾大家話我哋唔穩定啊，好唔好？咁如果大家朋友粉絲想要一拖二嘅盒仔，一拖二嘅都有嚇，我哋一拖一、一拖二都有。咁詳細呢，大家可以過嚟諮詢，都可以過嚟了解下。手機啦、平板啦都可以拖㗎嚇，都可以拖㗎。咁今日呢，所有嘅平板同埋盒仔，包括我哋之前個投影機都有盒仔、平板、投影機2合1。全部包喺度，加喺度噶啦，都係開開心心、穩穩定定睇噶。咁大家有需要嘅過嚟我鋪頭睇啦，好冇？今日條片呢就拍到呢度啦，大家可以訂閱我 YouTube，加我微信。OK，拜拜。